喂，你哋知唔知道農曆9月初9係乜嘢日子啊？我知係重陽節。咁重陽節點嚟㗎？咁我唔知啊。咁我話俾你哋知啦，一齊嚟聽下呢個故事啦。好啊，好啊。重陽節的故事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道點解啲人將9月初9定為重陽節呢？呢一日啲人都會登高，相傳係有咁樣嘅一個故事㗎。大夫，快啲幫我量睇下，今日一早佢出門就暈低跌咗喺地下，恐怕係染咗咩怪病啊！大夫，你快啲救下佢啦！村裏邊忽然間有10幾人病倒，咁樣落去點算好呢？原來村裏邊突然爆發咗瘟疫，令到呢一個平日寧靜安閒嘅村莊一下子陷入咗恐慌。桓景打算同老師商量對策，幫助村民逃過呢一場災難。要驅除瘟疫，我有個方法。喺今年9月初9，你通知所有村民，採啲名叫茱萸嘅植物掛喺身上，帶備菊花酒，上山暫避一下，咁樣就能夠逃過此劫。此劫一過，相信我哋以後都唔會再受瘟疫之苦。多謝老師指點，我立即就去通知各位鄉親。各位鄉親，瘟疫仲會喺9月初9再嚟。咁點算啊？大家可以採集一啲茱萸，帶備菊花酒，登上村後面嘅山躲避。好啦，大家休息一陣啦，飲啲菊花酒驅下邪啊！山下一啲動靜都冇啦，我相信瘟疫已經過咗啦。好，我哋幾個人先落山打探下情況，其他嘅人留低，等到山下確實冇事，大家再落山啦。天啊，村裏面嘅牲畜都死晒啦，連我家嘅小狗都難逃一劫。各位，我哋而家可以上山通知大家翻屋企啦！而家山下已經太平啦。從此村民再唔受瘟疫之苦，而啲人為咗紀念桓景，就喺9月初9上山登高，漸漸亦都定呢一日為重陽節。175灣景分享。